大家好，我係 TX6430，咁今日翻嚟就係同大家介紹呢、港鐵 Q 版回力車，今次就係陸路篇系列嘅，咁呢架就係二期輕鐵啦，係咁亦都係港鐵嘅，即係今次嘅新模具啦，今次係啦，咁佢個包裝盒就係黃色同埋灰色為主啦，跟住就寫住回力車輕鐵就輕鐵啦，輕鐵706，跟住前面寫住天水圍循環線同埋同埋產品編號啦 MQT018 啦 T 係T 系列車啦，跟住呢度就有英文啦，英文就係英文嘅右邊都係同左邊一樣，只係轉咗英文啦，寫住 Pullback Train Linewell 706啦，跟住後邊就有啲產品資料，就供應商都係港鐵㗎啦，跟住下低就有啲注意事項啊，即係有啲細力小零，即係啲可能有小零件，附有小零件，小心窒息危險，但就唔適合3歲以下兒童使用，不過都照玩嘅啦，佢哋係啦，咁係我都提定先啦。如果你哋有觀眾係即係如果你係0至3歲就小心啲啦，即係你玩唔緊要，但係玩，不過注意安全就得啦。係啦，咁我依家就開咗個盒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咁我就已經開咗架Q 版嘅二期輕鐵出嚟啦。咁佢車身就係藍色、紅色為主啦。咁佢呢個係1997年之後嘅塗裝嚟嘅，係啦。咁之前係差唔多應該我當係啦橙色啦。之前嗰個係係橙色，同埋佢係有個好似佢個輕鐵佢就唔係用九鐵標誌嘅，佢係用好似用佢自己有輕鐵，佢都係有輕鐵嘅標誌，不過就好似嗰個就好似漢堡包咁樣啦，係啦。咁佢之後係去到1997年先至轉而家好似呢款咁樣嘅即係一齊轉呢款藍色紅色嘅塗裝。雖然呢部二期輕鐵係喺1992年頭服務，但係都用過漢堡包嘅塗裝嘅，係啦。咁就唔知有冇觀眾都買咗橙色嗰個買咗橙色嗰款橙色嘅一期輕鐵啦。即係如果你係獨立，即係當你獨立買或者真係買套裝，可能都會即係係啦。就唔知有冇人係有買到？如果有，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咁佢個車卡編號係1076，係啦。咁佢車尾係有今次佢有太平門啦，有太平門同埋有太平門啦。第一期輕鐵係冇太平門嘅，咁佢有車尾都有路線牌啦，同埋輕鐵嘅，同埋佢車卡嘅編號係啦。跟住佢右邊就係咁樣，都係計埋車尾同埋駕駛室就有7個車窗，跟住呢度有盞指揮燈，同埋呢個我唔知係咪嗰啲散熱頭啦，因為我都好少坐輕鐵，所以就唔係好清楚，即係啦，唔係好清楚。如果有觀眾知道嘅話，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咁佢今次內籠都整翻啱啦，因為今次佢係啦，車門位嗰度冇整到冇做到座位出嚟，係之前我就係介紹早2年就係介紹過部第5期輕鐵嘅，咁架5期輕鐵喺度啦，佢就係做錯咗，就係佢就係車門嗰度整咗啲座位喺度啦，係啦，咁就變咗側邊就右邊嗰度好多空位喺度啦，所以佢內籠係呢架已經係整錯咗內籠啦，呢架係。咁呢架就今次啱嘅，佢就橙色為主，同埋佢駕駛室後邊係有個單人位喺度，但係我唔知係咪真係倒轉啦，係啦。咁佢到車頭啦，車頭就咁樣，佢係佢就係路線牌嗰啲都係路線牌，因為黃色嘅部分都係用水貼黐上去啦。咁佢就係路706嘅天水圍循環線，車序係141，係啦。咁我就覺得佢但係佢就有少少錯誤，就係嗰個車頭右邊嗰盞車頭燈好似唔對位啦，係啦。咁佢車頂上面係有呢個獨立嘅冷氣機嘅，咁第一期輕鐵係冇嘅，係唯獨是係2期輕鐵係2期輕鐵有啫。雖然第一期輕鐵翻新之前都會有一種特別嘅現象出現，就係會即係一拖卡嗰陣就係會
一期同二期可能即係會一期二期混合，或者二期同一期混合，但係就翻新之後，但係由第一期輕鐵翻新之後就已經冇咗呢個組合，同埋我本來我成日都以為第一期輕鐵都係喺日本製造，但係之後我先知原來係二期輕鐵先係日本製造，雖然設計上面係好相似係啦。咁我都試下個回力裝置先。哇！唔得啊！哇個好勁啊個回力裝置，所以拉緊唔該大家小心啲，即係盡量拉緊最好就即係可能我一手擋住啦，係頭先我都即係都好危險啊！頭先咁樣跌咗，即係咁樣跌咗架車落張台度係啦。咁我依家亦都攞埋啲同即係港鐵同埋即係港鐵喺陸路上邊有關嘅交通工具出嚟先。咁就我就有九鐵嘅 Dennis Trident 啦，就之前拍過片嘅啦，係啦。跟住就跟住 Facelift 嘅 MMC 啦，5期輕鐵同埋今日片中嘅主角第2期輕鐵係啦。咁就依家暫時有4架，我唔記得咗仲有架4期輕鐵。咁呢架已經係早期嘅產品嚟啦，唔知大家有冇都有儲翻，因為都有儲以前嘅 Q 版回力車啦，即係佢係除咗輕鐵之外，好多車都係用同一個模具，即係整到即係用同一個模具去整啦，係咁。如果有嘅話，都可以歡迎喺留言話俾我聽，係啦。咁今次段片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係咁先。